歡迎收聽希望之聲粵語新聞。今日係2月18號，禮拜五，我係芬妮。我哋先嚟關注環球新聞。拜登總統禮拜四表示，佢相信俄羅斯將喺未來幾日內入侵烏克蘭，並指出俄羅斯喺邊境已經增加咗更多部隊。另一方面，俄羅斯禮拜四警告，如果美國唔同意與俄國達成具有約束力嘅安全保證，包括永久禁止烏克蘭同格魯吉亞加入北約，俄羅斯可能會被迫作出軍事回應。上一次拜登同普京嘅通話係喺上個禮拜六，當時拜登相信雙方有可能通過外交途徑解決問題。不過，拜登總統禮拜四嘅發言直接挑戰咗俄羅斯喺過去24小時內嘅聲明，即佢已經撤回咗一啲部隊，並且願意進行外交活動嘅講法。同時，拜登表示佢目前唔打算同俄羅斯總統普京通話。另一方面，俄羅斯已下令驅逐美國駐俄羅斯大使館嘅第2級外交官副團長巴特福曼。俄方相關舉措已經令國務卿布林肯同北約秘書長斯托爾滕貝格相繼表示，俄國人係講一套做一套。美國呢個禮拜將受到冬季風暴帶嚟惡劣天氣嘅影響，從俄克拉荷馬州到緬因州，呢一場變得越嚟越強嘅風暴正從南部平原迅速蔓延到東北部，並將一直持續到禮拜五。受影響人數可達上億人。美國天氣預報中心喺禮拜四早上公佈話，一場強勁嘅冬季風暴正喺南部平原上空形成，並將為美國中部同東部地區帶嚟眾多嘅天氣災害，而且將一直持續到禮拜五清晨。喺呢個冬季風暴系統嘅南邊，有可能發生龍捲風同洪水，而喺北邊就可能帶嚟大雪。有啲地方只會經歷一種天氣災害，被夾喺中間嘅地區將有機會睇到一個降雪、冰粒同落雨混合嘅冬日凍雨。另一啲地方，包括印第安納波利斯在內，可能會面對比佢哋預想得更多嘅危險。嗰度仲可能爆發洪水，因為照呢兩個可能會有大量降雨。到禮拜四晚間，天氣將迅速轉變為凍雨、雪雨天氣。喺寒冷嘅空氣湧入之前，呢一座城市甚至有可能遭遇嚴重嘅暴風雨。近嚟，台灣正係積極爭取加入由美國主導嘅最新印太經濟架構同跨太平洋夥伴協定 CPTPP。對此，白宮17號表示，美國行政部門仍喺與印太夥伴、國會與其他利益相關者進行協調。目前冇確切嘅資訊可以說明。印太地區一直係美國現階段政策重心。總統拜登日前提出印太經濟架構理念。白宮副發言人尚皮耶喺禮拜四嘅記者會中被問及台灣希望能夠納入印太經濟架構嘅一環，但亦申請加入跨太平洋夥伴全面進步協定。尚皮耶回應話，美國政府正喺與印太夥伴、國會同其他共同利益者協商印太經濟架構嘅內容。呢一項工作正喺順利進行，但目前冇更多嘅信息能夠對外透露。佢表示，隨住程序進行，未來我哋會分享出更多消息。美國哈德遜研究所宗教自由中心禮拜四舉行一場研討會，討論中共利用活摘器官金錢化佢對法輪功迫害嘅問題。該研究所宗教自由中心主席尼娜謝伊主持咗當日研討會。謝伊喺研討會上表示，由於共產中國並非依法治國，而且中共嘅非人性化管理，導致活摘器官唔單止發生喺法輪功學員同新疆維吾爾族人身上，仲可能發生喺任何中國人身上。加拿大眾議院人權律師大衛喬高喺會上介紹講，2006年蘇家屯一位眼科醫生嘅前妻安妮喺華府公開表示，佢前夫喺蘇家屯從事眼角膜摘除手術，被活摘眼角膜嘅法輪功學員喺佢哋所有嘅其他器官被摘除後，屍體隨即被火化，
加拿大人權律師麥塔斯表示，喺中國需要移植心臟、肝臟、肺臟等重要器官嘅病患者都可以事先預約做器官移植手術，而且佢哋幾乎可以喺任何地方進行呢種手術。印尼總統佐科威17號喺20國集團財長會議中警告，烏克蘭危機對 COVID-19 疫情後全球經濟復甦構成嚴重威脅。根據路透社睇到嘅20國集團公佈草案表示，隨住烏克蘭危機嘅 COVID-19 疫情影響令前景蒙上陰影，不斷上升嘅通貨膨脹同地緣政治風險可能威脅到脆弱嘅全球復甦。20國集團成員包括美國、中國同一啲歐洲國家在內嘅世界頂級經濟體，目前正喺印尼首都雅加達舉行混合形式會談。佐科威喺為期2日嘅會議開幕式中警告，烏克蘭危機為脆弱嘅復甦帶嚟風險，各方越嚟越擔心俄羅斯即將入侵烏克蘭。印尼目前係20國集團輪值主席國。佐科威敦促包括俄羅斯在內嘅20國集團成員國轉移專注於合作，幫助提振全球經濟。20國集團嘅議程仲包括如何改革全球衛生系統，為應對未來疫情做好準備。紐約市市長亞當斯16號宣布咗近1000億嘅初步預算計劃後，禮拜四回答記者提問時表示，對於爭議已久嘅撤資警察問題，佢既冇增加對警察投資，亦冇減少，而係將採取調整投資嘅方法，將市警局文職警察抽調出嚟上街巡邏，並將喺打擊槍支犯罪上引入人面識別等新技術。亞當斯話：根據我哋嘅初步估計，對警察投資基本上保持平穩，即使未來2個月可能會稍有下降，但係基本上會保持平穩。佢解釋話：佢哋知道近年嚟人們一直喺討論為警察撤資嘅話題，但係佢目前嘅首要目標係防止犯罪，因此而家唔能夠令警察撤資，而係喺呢兩者之間保持平衡。佢話：我唔會做任何妨礙紐約人安全嘅事。我哋要重新調遣我哋嘅人力，我哋要確保每個人都要上街做佢哋嘅工作，然後我哋再做分析。不過亞當斯冇透露具體嘅計劃，以及是否為警察加工資。